Hello，今日係 Boxing Day 啦，咁就出片俾大家睇，係我開聖誕禮物嘅。醫生為我聖誕禮物，咁而家開啦。開到第一個係呢個優實都會嘅盲盒先啦。咁因為我太興奮，忍唔住就開咗啦。咁都照俾大家睇入面係咩啦。大家可以估一陣係咩先？係呢個壞蛋洋洋嚟嘅，但我唔係想要呢個，我最想要係兩個豬食啦，或者係呢隻唔係好中意。然後咧入面係仲有一個呢個嘅，咁因為個價錢咧我 tag 咗喺上面啦，大家幫我計下用咗幾多錢，睇下我都唔知用咗幾多錢。跟住聖誕禮物係都係人哋送俾我嘅，屋企人送嚟咯，全部都係。就掛上去，好入。咦，佢隻腳有少少奇怪怪咁。喂，就咁擺咗喺度先，咁就到第二份啦。就係呢個係 Miniso 度買，但係用錯袋咯。呢個袋屋企有啲紙袋嚟啫。然後咧喺 Miniso 嗰度買咗本 notebook。個人嘅喜歡啦，咁都可以睇下嘅。但呢個係因為會員咧，我都係我屋企人有會員關係啦，所以聖誕禮物呢就係送咗呢一個就聖誕禮物俾嘅。垃圾就冇嚟，呢個就係根布啦，唔就攞落去都幾舒服。一個皮面好舒服，一個皮面真係好舒服啊！睇完之後就打開入面啦，入面係靚啊！睇書嘅紫色，好啦，讀書人。呢個係做下學期嘅 notebook 啦，就所以由呢個入面係仲有入面啲都係送嘅，一個小貼紙啦，我就唔特別開俾大家睇啦。跟住仲有一塊呢個嘅鏡啦，咁就開嚟睇下先。個人覺得好靚，即係睇落個封面係幾靚。係新出嘅喎，之前冇見過呢塊。哇，好靚喎！唔錯 ，love 嘅。但係因為唔想大家睇我個樣嘅關係，所以就特別 show 俾大家睇啦。一個人先照一照啦，大家可以望住呢個先。我個樣啦，大家都見到係打咗格嘅。下一個玩具就係呢個咁嘅掛飾仔啦。掛飾仔呢部分即係例如呢啲咧唔要嘅嘢咧，都會上去呢一個平台網就會放出嘅。大家都可以入去 search 翻我個名，我係打喺下面嘅。呢個咁嘅 pen 真係唔知咩嚟，唔知咩嚟。呢個搞掂之後咧，就下一份就係呢個咁嘅相機啦。之後就我哋開先。我已經插咗 SD 卡㗎啦。插咗 SD 卡啦，但係有冇可以解答下我咧？佢係點樣即係咁過翻啲相入電話度？有冇可以教我？就係咁啦，幫我影張相先。影咗啦，呢個橙色應該係影咗啦，係咪啊？唔穩定。好啦，咁
今次全部聖誕禮物都睇到啦。咁咧，今日嘅開箱我嘅聖誕禮物嘅 vlog 就到呢度先啦。咁咧，我哋下次再一齊開我哋嘅禮物啦，再拍多啲 vlog 俾大家睇啦。咁我應該嚟緊仲有條片會出嚟嘅，大家盡情期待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